Good morning. So today I want to update my roses ceiling. A lot of people watch my video know I bought a lot the roses ceiling this year. So this is my little ceiling. It's still on 1 gallon pot. So this quarter pot and this 1 gallon pot. So this中文叫福愛。咁佢而家咧都係好細棵，呢個夏天咧都冇乜點樣長，有新芽啦，發咗啲新芽，但係咧佢始終都係芽纖苗。咁呢棵咧就係海麗。咁返嚟嗰陣時咧都係好細棵芽纖苗。咁開個花 already flowering。咁而家咧都係好細棵。咁因為咧之前有入過一次苗咧，有白粉，所以咧呢棵咧都俾白粉傳染過。但係已經打過藥啦，所以咧就唔理佢啦，因為你遲啲冬天咧佢會落葉嘅話咧就落晒啲葉噶啦。嗱，已經係打過葉噶啦呢度。咁呢棵咧就係莫尼卡大衛，呢棵咧都係芽纖苗啊，係好細嘅芽纖苗，但係都已經開過花啦。但係咧都係好細棵，都冇新芽發出嚟，冇新芽，都係原嚟咁樣。呢棵咧就係珊瑚果凍，係今年早些時候入嘅，又係扦插苗。咁呢棵咧都係感覺上都係好弱啦，有一個芽發咗出嚟，但係咧都係冇新苗，冇新筍啊。咁呢棵咧就係我心心念念嘅仔色啊，國語叫薊荽。咁呢棵咧又係加州花友嗰度購得嘅，又係扦插苗。未開過花，未有新筍上嚟。因為呢棵返嚟都唔係好耐，又係俾白粉傳染咗咯，又係打過藥啦。打過藥之後咧，啲葉都已經係有啲窿咗，好似晒窿咁樣，但係打過藥㗎。呢啲葉咧都有啲捲曲咯，因為當時又係俾白粉傳染到。呢棵咧係叫法式千層酥，又係扦插苗。其實咧我係好鍾意扦插苗，因為你從細棵帶起咧，一嚟有感情啦，咁由細棵帶到大棵咧，會覺得好有成就感啦。呢棵係葵花個葵，咁又係有新芽上咗嚟，都係未有新筍。咁呢棵咧康斯坦茨，呢棵有個好強嘅新筍上咗嚟，睇唔睇到？呢棵喺底部嗰度上嚟嘅，底部新筍。呢棵真係好開心。咁呢棵咧 Olivia 就係
花友送嘅。咁我之前咧喺 Austin 官方網站咧就買咗一棵 Olivia， 但係咧都係死咗啦。第一次養死個花嚇，不過佢今年咧可能明年初2026年初佢會補翻一棵俾我，因為當時買翻嚟冇幾耐就掛咗啦。但係呢棵真係扦插苗咧，真係覺得好靚咯。我呢批全部都係一加侖盤嗰度種，全部都係一加侖盤。咁當時翻嚟嗰時咧，有啲都係喺嗰個quarter 盤嗰度嘅。咁睇下後邊嗰度咧，後邊嗰排咧就係我自己扦插嘅。咁有兩棵咧就係Home Depot買嘅。嗱，呢兩棵細苗咧就係Home Depot買嘅。嗱，當時買一棵佢都寄嚟屋企，咁都係好細棵啦，呢兩棵。咁呢啲咧就係自己扦插㗎，呢棵咧就係 Blue Girl。Blue Girl 咧當時扦插咗好多棵幼苗，都係得一棵成活嘅啫。Blue Girl 係比較難活嘅，呢棵咧都係唔錯啦。嗱，已經係有新芽㗎啦，但係都未有新筍，都係斜種咯。嗱，咁樣子斜種啦，睇下佢遲啲會唔會發新筍咧？呢棵咧係圓葉嗰棵咧，就係Queen of Sweden， 呢棵 Queen of Sweden。仲有一棵好弱嘅咧，呢個仲係 quarter part 半加侖啊。咁呢度咧都有少少新芽發咗出嚟，少少。呢棵好弱㗎，呢棵都係瑞典女王。呢棵咧就比較強啲啦。呢棵係 Compassion。呢棵好大棵咯，呢棵扦插嘅又係自己隨手扦插嘅。呢棵比我大棵啦，其實我扦插咗仲有兩棵係開過花㗎，又送咗俾一棵送咗俾花友，一棵送咗俾同事。Queen of Sweden 咧都有兩棵好大棵開過花嘅，又係一棵送咗俾花友，另一棵咧就送咗俾同事，比較強壯嗰啲。呢啲咧有啲稍稍弱啲嘅咧，都唔好意思送人啦。呢棵咧又係俾白粉感染過。呢棵唔係好確定，可能都係呢棵應該可能都係Compassion 嘛。咁呢棵Margarita而家咧就開咗咁多啦，仲係1 gallon pot，1 gallon pot，oh no，2 gallon pot 嗰度。當時係加州個花友送㗎，咁成個夏天都未長，咁而家咧就長咗好多葉啦，好大棵啦！而家咁大棵，未開過花。好啊，咁呢度咧，我有4棵係Lady of Charlotte。咁呢啲咧就係少少苗啦，即係咁樣子少少苗。其實呢度咧係隨手扦插㗎，成活咗嘅，即係都比較意外啦。因為修剪完之後咧，就係嗰啲苗咧就係隨手扦插喺隔離嗰個盤嗰度。咁呢個咧就係前2日移栽咗呢個半加侖嘅 part 嗰度咯，好細棵，但係咧呢4棵咧又係成活係冇問題嘅。咁 excuse me，
咁呢度咧有棵新嘅苗咧，就係喺嗰個 2 gallon pot 嗰度啦。呢個咧就係草莓杏仁蛋糕啊，定係乜嘢嚇？我唔記得個名啦，就係咁樣。咁呢度咧都係有啲2 gallon pot 嘅幼苗啦。呢棵係羅伊咧，又係我心心念念嘅苗啦。呢棵買返嚟咧，我都係冇換盆、冇換土，好似佢個盆同土咧都係唔錯啦。盆個土都係比較通風透氣，所以我都冇去換。呢棵鹹鮮咧，就係比較弱嘅，好弱嘅苗。呢期咧又係幼苗啦，又係俾白粉傳染咗咯。咁我呢棵咧就係自己扦插嘅，鮮切花買返嚟自己扦插嘅。而家咧都仲係喺2 gallon嘅盆嗰度，都係開過花。呢棵咧又係一棵好幼嘅苗。呢棵粉紅魔法超級幼小，好弱，夏天又係唔係好長。呢棵黛絲，亦係今年入嘅小苗啦。呢棵又係今年入嘅小苗，都係冇新筍。呢個咧應該都係1 gallon盆啦。呢個買咗返嚟咧，我都係冇換盆冇換土，都係喺原來個盆嗰度。咁睇下呢邊咧，都係有啲年初入嘅小苗啊！呢棵羽毛返嚟咧，都係原盆原土啦，都係冇喐過，佢都冇乜點長。羽毛咧又係返到嚟屋企嗰時咧，當時係冇打藥啦，太忙啦，因為所以咧都係有白粉，仲感染咗其他苗添。呢棵咧就係佛洛斯河上的磨坊，佢係比較高啦而家。咁因為呢棵咧係藤本咧，仲喺1 gallon 盆嗰度。呢個1 gallon盆好細嘅。你睇下隔離係2 gallon盆，呢個咧就係1 gallon盆。可能遲啲咧要換盆啦，等我得閒先。咁呢度咧亦都係有一批小苗，仲係2 gallon盆嗰度。呢棵咧就係好優秀嘅幻子啦，而家仲有好多花苞，仲係2 gallon盆嗰度。換咗土啦，冇換盆，都係原嚟個盆。咁呢度咧，你冬天而家差唔多冬天啦，我哋呢度，但係白天咧都係比較暖和嘅。冬天嚟咧就唔好去修剪，盡量唔好去修剪。如果佢有殘花嘅咧，就摘咗佢啦。呢棵都係今年入嘅，呢棵藍絲球咧，仲有啲花可能打唔開嘅啦，因為我呢度晚黑咧都係好凍。咁而家白天啦，天氣好暖。咁過返嚟呢度咧係上個星期入嘅，入咗6盆。上星期入咗6盆，
我都係換盆換土咯。嗱，呢度當時有洗金嘅，如果係有睇上一個 video 嘅話咧，都有睇過。咁我咧係洗咗根之後咧，當時都冇去修剪。咁今朝早咧，因為佢有啲枝咧係乾枯咗，所以今朝早咧就修剪咗。今朝早係剪咗，呢啲係新剪㗎。有2日冇去淋水啦，但係而家嗰個苗咧都係好重。咁今早咧就去修剪咗啦，等陣間我就準備淋水啦，就都係淋生根水。咁呢啲咁嘅小苗咧，你去養護佢咧都係偏乾養啦，同埋如果佢係發芽嘅咧，你就等佢正常發芽啦，即係當係正常養護啦。喺我哋呢個州，可能係加州都可以。如果係落雪嘅地方咧，就唔可以啦。落雪嘅地方咧，你就最好唔好修剪，都係偏乾養。落雪嘅地方，我哋呢個州咧係比較暖嘅，所以咧你係等佢正常養護小苗咁樣，唔冬眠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呢個短視頻咧，就我呢個花園嘅小苗啦，同埋呢個冬天落嚟準備點樣養護啊咁樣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看。Hope to see you next time.